家好，歡迎嚟到520特輯。今日揀咗幾首情歌送俾大家，有熱戀中嘅歌，亦都有失戀中嘅歌。希望無論係熱戀中嘅你，還是單身嘅你，失戀中嘅你，都可以開心度過今日。睇下呢一個畫面，有冇聽過呢首歌呢？第一首係嚟自 Nancy 嘅You Know I Love You， 開屏暴擊，超級甜。哇，開口好甜啊！呢棵樹讓我想起咗我哋夜晚旅遊嗰棵樹，甜到好似甜甜圈咁樣。小清新大特寫，同男朋友一齊去公園，同狗仔散步，同野灘，欣賞大自然，非常小清新。男友視角，一啲情侶小日常，好甜喎。話你知我啱先睇緊咩書，上面有句話我想同你講。好靚啊 Nancy， 超靚啊，小清新嘅你，一齊影大頭貼。變得活潑咗啊！呢段遊車河睇日落，好自由嘅感覺。一齊睇書睇電影，刮開嘅獎都係 I love you， 一齊手拖手，喺海邊一齊聽歌，一人一隻耳機。超甜呢時大放送。最尾係用咗好多個 I love you 同埋示愛嘅一啲甜蜜嘅手勢，將呢一種愛情中嘅甜蜜完全咁呈現出嚟，係滿腔嘅嗰種愛要溢晒出嚟嘅嗰種甜。有冇數過最後佢唱咗幾多個 I love you 呢？係12個。12，即係意思係要愛你。520聽呢首就係非常之甜啦，嚟自 Nancy 嘅 You Know I Love You， 嚟自女仔嘅一啲甜蜜嘅愛情嘅感覺。睇完真係令人好想去約會，感受呢個氣氛。睇完女仔嘅520甜歌，我哋接落嚟聽一首男仔唱嘅。男仔嘅甜歌，諗起邊個呢？係洪嘉豪。洪嘉豪最近嘅一首新歌，大家有冇聽呢？就係穿波鞋的惡魔，作詞陳詠謙，曲陳思翰。我覺得佢呢首歌嘅詞寫得好真。標準答案，時間卻揭發了很多騙案，屢受重創。
不再喜歡那些包裝。前面呢幾句就係話，以前呢，我可能會為我要揾一個點樣嘅對象啊，而寫下好多嘅標準，咁以為咁樣先叫完美啦。當我去揾嘅時候呢，發現原來唔係咁嘅喎，咁樣不再喜歡那些包裝，即係可能已經好靚嘅女仔或者係啲乜嘢，我睇得好多啦，咁樣，但係可能未係話唔會話有觸動到佢咁樣咯。呢個其實涉及咗一個理想同現實嘅差距，唔單止係男仔會咁諗啦，其實女仔都會咁樣諗，即係會我要揾一個要幾高要幾靚嘅先得咁樣。女仔亦都好鍾意睇一啲言情小說啦、電視劇啦、肥皂劇啦，會對異性會有一個好美好嘅想像，現實中可能就係話都遇唔到呢啲嘅，咁樣我又唔係好願意嘅喎，咁樣。咁其實現實同想像係好有差距嘅。可能你覺得我係要揾嗰一種類型嘅，但係現實中你遇到啱你嘅人未必係嗰種類型嘅喎，都係要現實相處過先知道咩係啱自己嘅，係咪？一個你間中很晦氣，喜歡這個你有一股殺氣，比奢侈品奢侈的心扉，人這樣美卻愛走着味。哇！啱先呢一句詞寫得好有 feel 喎，即係話我以前揾咗咁耐，終於揾到你啦，只係一個簡簡單單嘅你。佢洪嘉豪嘅呢一啲 I found you, I got you， 即係呢啲輕輕嘅唱，輕輕唱呢，好甜。佢唱呢個係為呢首歌增色，而且同埋呢幾句呢，全部都係 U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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然之後就係你氣你氣，就係押韻。佢話有一股殺氣呢，就係佢喺男仔心目中呢個女仔係好似一個小惡魔咁調皮，但係佢好欣賞佢簡單而可愛嘅內在，人這樣美卻愛皺着眉。你其實好靚喎，點解要成日皺住眉啊？好心動嘅呢句原裝版本。你穿這雙也好穿，那雙也好穿，你的最好。崇拜你那地獄程度，誰教你漂亮但怒燥，連高踭高了點也會想。好可愛啊呢句。黃紅地氈，長流木地板，隨心擁抱，不要不覺得，不要不記得你剛剛好。哇！真係好甜啊！你剛剛好，而家嘅你不多不少，剛剛好，就係話鍾意原本嘅你，而唔係當然外表可能都有基本嘅一啲愛乾淨啊咁樣，但係鍾意原本嘅你咯，就係你好嘅唔好嘅都鍾意，咁呢種真係好 pure，即係好純粹嘅一個好純愛咯。呢首歌好真咯，呢個詞寫得。點解要着高踭呢？都係因為想靚咯，高踭鞋。咁女仔係有時會着裙仔啊，咁樣嘅時候就想着高踭鞋啊，去一啲場合啊，個咩紅地氈啊咁樣，即係可能要有一啲場合需要着呢啲打扮。咁嘅時候呢，佢其實就睇得出。即係個男仔睇嘅唔係話睇佢有幾靚，係睇得出佢着高踭鞋會摔倒，即係會睇得出心痛佢咯，即係會可能睇得出佢呢一個靚嘅背後，佢喺度笑緊。可能女仔其實我好靚，我都笑緊，但係佢會睇得出佢背後嘅辛苦。呢種係一種疼愛，即係一啲比較深層次嘅愛咯。
即係對於個女仔嚟講嘅話，咁就係所以就係呢首歌嘅一個心動之處咯，即係一種佢輕輕唱出嚟，簡單咁唱出嚟，但係每一句都係表達緊佢內心嘅嗰種純真嘅純愛咯。人生太難，全靠你這個惡魔不撤退，無數次叫我放膽跨過去，笑着應對，說幾句髒話，然後等張嘴，天真一個你。哇！佢第二 part 呢，其實佢就表達咗點解男仔會咁鍾意呢個女仔呢？因為佢叫我放膽跨過去，笑着應對，即係其實係女仔俾佢嘅人生有好多嘅支持啦，撐就過去啦，說幾句髒話，然後等掌嘴啦，即係個唉，你講乜，搞到我咁，然之後可能佢講咗，然之後佢就乖乖等掌嘴，仲要即係好甜咯。咁呢啲少少嘅細節咯，令到呢首歌好真。係啊，呢度又係用咗押韻啊，紮起小馬尾，佢就係即係點樣天真可愛呢？就係有小馬尾，即係佢會有一啲小細節令你聯想，呢個女仔會係點樣嘅呢？咁樣。都貪不起，連開濾鏡也怕奇怪到死。行上了這漫漫長路，誰要你每步像名模原裝版本，你竟已這麼好。麻煩做自己，迷人時亦可帶點粗魯。你穿這張也好，穿那張也好，穿你的最好。崇拜你那地獄程度，誰夠你漂亮但怒燥，連高讚高了點也會摔倒。遺忘紅地毯，長流木地板，隨心擁抱。天使不夠好，小惡魔更好，剛好找到。踏進一生旅途，在狹小的領土，不知所措。呢幾句真係好好聽啊！跟我跟你，即係唔係淨係話淨係跟我就得啦，我都會跟你啊！即係男仔女仔嘅嗰種平等互動咯，即係有來有往咯，即係唔單止係你可以跟住我，我都要跟住你。球鞋用力踢向，即係呢句輕輕唱咧，好好聽啊！真係好啱佢嘅呢個唱法。懷疑就算有病醫不好都醫肚，平凡地活到老，甜蜜到老，沒更好。行上了這漫漫長路，誰要你每步像名模原裝版本，你經已這麼好，還躊躇什麼？係啊，佢洪家豪佢自己演繹都係啦，呢一 part 就會比原裝版本嘅呢句呢，比前兩次唱嘅佢仲會更加用力啲咯，即係更加深情啲咯，就會個情緒會最高漲嘅時候。是拍電影海報，你穿這雙也好，穿那雙也好，讓我鋪路。還有你那地獄程度和沉迷迷人的大腦，不知算不算可愛，但討好一堆東西想跟你做。不要很多變數，維持原判，不要不覺得，不要不記得你，什麼都好。好甜啊！呢個輕輕唱嘅呢個。嗰個名又起得好好啦。穿波鞋的惡魔就係呢個角度切得好好，同埋令人好好奇呢首歌係唱咩㗎？咁樣咁有新意嘅咁樣。
呢個標題呢，佢係一個好大嘅對比啦。惡魔嘅形象一般都係嗰啲好哥特啊、古靈精怪惡魔啊，或者有啲恐怖啊，但係佢係着波鞋，波鞋俾人感覺係比較平凡、簡單、簡潔。咁所以呢種係標題入邊就有一個對比喺度咯，會令人好好奇啊，好有反差感。所以我覺得呢首歌係無論係歌詞啊、編曲啊，同埋佢嗰個唱法啊，都係同埋洪嘉豪佢好似本身都好中意搭配，咁樣嘅話呢，就會好啱佢啦。呢個主題就係配合得比較好，所以就好唔錯嘅一首歌。520呢個日子呢，亦都好適合求婚嘅喎，因為今日應該好多人係攞住鮮花，趁住呢個浪漫氣氛去求婚嘅，係咪？因為啱先嗰兩首情歌都係講咗兩對好甜蜜嘅情侶，咁佢哋一齊咗耐咗之後呢，覺得可能都會想步入婚姻殿堂咯，咁樣嘅時候就嚟到呢個人生重要嘅轉折點啦。咁就推薦一首同婚姻有關嘅歌俾大家，係一首舊歌，嚟自 Stephy 嘅《我未願意》，係喺Dating Stephy 嘅呢個專輯入邊嘅最後一首歌。雖然一首舊歌啦，但係覺得好好聽，好寶藏，所以就攞出嚟分享俾大家。佢講咗係唔係話我唔係話好簡單去講話婚姻點樣好浪漫啊，嗰啲歌都其實有好多啦，但係佢呢首歌切入嘅角度好特別嘅。嚟到呢個人生重要嘅時候啊，咁我應該點樣做呢？我好似又未願意喎，咁樣嘅一個角度係探尋咗一啲小忐忑嘅時刻咯。好多人都會有婚前嘅恐懼，係咪？即係會諗係咪真係要做呢件事，或者係咪真係佢啊？歌就係描述咗呢一個好忐忑嘅心情啊，就其實都好啱係520係聽。場面佈置奢華，來相約是婚紗，原本未肯嫁，還害怕保證的説話。如果提前願意，明天成為歷史，留低約字，和你會否一致？鮮花着禮服求婚嗎？戒指戴在無名指嗎？尚未完全懂嗎？未到婚嫁，如效法經典主角跪我的腳下，繼續幻想嗎？這叫做幸福嗎？太喜愛問原因吧，互咬一下，如下次來認取的密碼，願留住戒指。讓我考慮接受你的好意，被你看穿難期待下一次，偏渴望約定算假意，未來問多次。若然你決定停留猶豫位置，你會否繼續熱情嘗試？總會令我不這麼理智。好靚啊，係咪？呢首歌好靚，用得好靚嚟形容啊！第一係佢個聲線靚咯，哇！一開口就係已經係覺得有啲起雞皮，因為 Stephy 把聲其實好靚嘅，同埋雖然係細細地，佢高音又唔係話好尖喎，所以佢就係有一種少女感喺聲線入邊。咁呢個歌詞呢，一開始就係都好浪漫啦，場面佈置奢華，來相約是婚紗，加上 Stephy 嘅聲線去演繹出嚟呢，就會哇變得好浪漫啊！即係嗰個情景就已經喺腦海中呈現，電視劇中嘅一個
着婚紗嘅時候啊，咁樣着咗起身呢，就會有啲忐忑咯。哇！我真係好似要嫁啦喎，咁準備好未呢？咁樣會情不自禁咁樣去問自己嘅係咪？你會否意願俾鮮花、着禮服求婚嗎？戒指戴在無名指嗎？呢個都係好多女仔會去幻想嘅一個情景，就係會對方會單膝下跪啊，攞鮮花戒指咁樣去求婚啊，咁樣咯，會暢想有呢個畫面。係啊，女仔都好想好似電視劇咁過一次公主孕，係咪？即係會都想體驗呢個浪漫嘅儀式。但係呢，呢個事情嘅後面呢，即係會係一個好大嘅轉折點咯。咁所以呢，都係會要同呢個人一世嘅喎，咁樣點算好啊？即係會諗下先係啱嘅喎。即係女怕嫁錯郎啦，男怕入錯行啦。咁即係會女仔會都係要諗清楚啲會好啲。呢首歌係會去表達呢個好忐忑嘅心情咯。呢啲係咪真係叫幸福咯？我好似又未願意喎，點解會未願意呢？即係呢個就好耐人尋味啦。即係佢邊一方面，究竟係邊方面令你未係好願意去嫁呢？未係好願意去應承呢？咁如果係你而家喺度考慮緊嘅話呢，呢首歌就好啱你聽啦。當然如果你話我100%願意啊，我好 sure，我好確定係佢啦，咁就恭喜晒你啦！恭喜你揾到咗另一半啦。咁如果你係可能我淨係俾身邊啲人勸，或者係三姑六婆成日喺度煩住話你幾時到你啊？咁樣嘅時候你又逼住去嘅話呢，咁你就要真係諗下先啦。就係因為你真係未願意咯，所以就係呢個 moment 就係放喺呢度，就係會令大家係撳一個暫停鍵，跟住就係諗清楚先，因為要唔好話對呢個婚姻負責，先對自己嘅未來負責啦，咁樣咯。暫時讓我考慮接受你的好意，其實又好渴望係我 hold 住先我好暫時接受住先，多謝先咁。但係呢，我都好渴望係去做呢件事嘅。如果我咁樣猶豫嘅時候呢，你會唔會繼續嘗試啊？即係我猶豫，我可能未即時話 yes I do，咁你會唔會再次嘗試啊？即係好可愛，即係呢首歌好可愛咯。個詞就係講出咗女仔嗰種忐忑，唔好話男人有啦，女仔都有婚前恐懼。咁因為之後會好多啲責任啊、義務啊咁樣咯。會唔會幸福啊？咁樣。咁如果呢個時候呢，我係一個有預知能力嘅人，同你講，係啊，你未來一定會同佢好幸福噶。咁你係咪即刻話好啊？咁我就會應承啊，即刻答應，即刻去做咁樣。咁如果假如我同你講話唔係，你同佢一齊唔會有好結果㗎喎，唔係好啱嘅啫，算到你哋咁樣嘅時候呢，咁你係咪唔會去嫁啦？咁你嘅選擇係點樣呢？會唔會話其實有啲算嗰啲都唔準嘅，有啲人都唔係嘅，話算到啱嘅，可能後面都會嘈交㗎喎。有啲又話算到唔啱嘅，其實相處落嚟又幾好㗎喎。其實內心係咪其實已經有咗呢個答案呢？即係可能會有人同你講話唔好啊，你唔好去同佢一齊啦咁樣。可能有呢啲聲音係存在，但係你都係會我都忍唔住啦，或者係點樣啦，係咪？咁呢個時候應該點做？都係尊重你自己嘅內心咯，因為無論結局係點樣都好啦，因為你喺嗰個 moment
喺嗰個時刻做咗呢個決定，係你嗰陣時最想嘅，係咪？我要結婚啊嘅時候，冇人會諗話我唔會一生一世㗎，咁樣係咪？都係想有個美好嘅希望啊、祈求啊，係咪？都會想自己以後好好地嘅，係咪？所以嗰個 moment 其實自己係係一個開心嘅時刻咯。對於自己嚟講，至於結局係點樣，當然好嘅時候，白頭到老梗係好啦。咁你咪慶祝自己揀啱咗咯，選擇啱咗咯。咁如果唔真係萬一下唔可以白頭到老啊咁嘅時候呢，咁你都唔好怪自己嗰個時候嘅選擇咯，因為嗰個時候嘅你呢，都係希望自己好咁樣去選擇嘅，係咪？咁喺後面如果可能遇到一啲唔開心嘅事啊，或者係可能係冇話可以白頭到老啊咁嘅時候呢，咁就你都要有即係自己有一個相信自己會可以重新嚟過，可以走翻出嚟，都俾一個勇氣自己啦。但係呢首歌其實係好有好特別嘅一首歌，係好少見到呢個係 Yes or No 嘅婚姻主題嘅歌咯，所以就係喺度分享俾大家。你會否已預備鮮花着禮服求婚嗎？戒指戴在無名指嗎？尚未完全懂嗎？未到婚嫁，如效法經典主角跪我的腳下，繼續幻想嗎？這叫做幸福嗎？太喜愛問原因吧，互咬一下，如下次來認取的密碼，願留住戒指。接受你的好意，令你看穿難期待下一次，便渴望約定算假意，未來問多次。若然你決定停留猶豫位置，你會否繼續熱情嘗試？總會令我不這麼理智，再試一次，再想多次，還未。會否能持續的證明，生老病痛同途看星，期待新意，未能下決定停留前面位置，我到底渴望被人留戀，一再令你專一的構思，延續一刻片段，總會令我隨時回答我願意。好聽，希望大家做呢個選擇嘅時候可以開開心心咁講出 Yes I do。男仔可以大大方方咁問女仔啦。咁當然20今日呢，除咗有一啲熱戀中嘅人啦，被求婚嘅人啦，都有一啲失戀嘅人啦，可能啱啱失戀啦，或者係單身嘅人啦。咁我都有2首歌可以推薦俾大家。呢首係嚟自周樂彤嘅《不痴》。並唔係一首傳統嘅悲傷情歌，編曲用咗一種比較意猶未盡嘅一種節奏。分手兩字講得太遲，傷口中拔刺，從來並沒興趣探究你與他的歷史。想起昨日對你仁慈，
信你在意，誰愚弄我痛刺，回頭又與他新開始。終於明白必須自愛，自然能被裝載，乞討才換到的未來，注定任人主宰。終於明白怎麼自愛，若無其事退開，再不追究往日，讓我愛情像比賽。佢喺 chorus 呢個位，即係高潮部分呢個位呢，終於明白必須自愛嘅時候呢，佢唱出嚟嘅感覺就係、將嗰種其實仲係傷心嘅，因為佢嘅拔刺呢刺喺你心入邊，你要掹出嚟嘅同時你痛又要去治癒自己。佢話終於明白嘅時候，佢呢句呢，配合佢嗰個旋律同埋編曲，其實佢係表達咗一種痛之中帶住一啲回轉咯，即係有一種好痛嘅感覺，但係你又有翻啲希望喺度咁樣嘅回轉，即係嗰種情感嘅一種轉變喺入邊。是一堆砌詞，講得很順意，完場就別勉強。啲曲風係明顯比之前嗰啲要成熟一啲，係因為覺得有咗經歷之後嘅感覺。交替我為知，回來地想換次，來年望你懂得羞恥。自愛自然能被佢嗰句係追到心入邊。乞討才換到的未來，注定任人主宰。終於明白怎麼自愛，一無其事退開，再不追究往日，讓我愛情像比賽。終於明白懂得自愛，沒情人亦可愛。今天連敗輸得慷慨，去換未來精彩。此刻流逝的不是愛，別離後便看開。對的怎會放任着我，愛情像比賽。再不追究往日，讓我要流力相愛。佢係講係此刻流逝的不是愛，將佢拔咗佢。呢一個係刺而唔係愛。我哋可以好好咁去愛自己，唔再讓其他人所謂嘅愛而傷害自己。佢周樂彤自己寫嘅詞，周樂彤寫詞都幾好㗎，啲詞係的確好引人共鳴。最後一首就係嚟自追風嘅新歌。暗黑風格。明明是半隻有翼，卻會暗中墜落。懷疑是背上太多缺陷和血汗。今天願識破症狀，要殺掉昨天的我，痛過後再生出軀殼。為活而活，不用回望，為活而活，不斷前望。Let this big bad world go down, down, down。將一顆身軀踏海浪，讓舊事舊物在對岸。Keep on breaking me, keep on breaking me, come and break me down, down, down。將一生追憶換渴望，讓復活就活在
breaking me, come and break me down, down, down. Look, this is me now. Look, this is me, this is me now. 有被呢首歌驚豔到嘅。虔誠地閉上眼幕，會更看清現聽狀。到好爽嘅一種暗黑嘅成，即係成長，咪係叫做科學之歌。涅槃。呼吸時發現心臟，為活而活，不用回望，為活其實佢唔單而活，止係話愛情嘅一種失戀中恢復，佢都係從生活中嘅其他困難恢復。讓舊事舊物再對岸 Keep on breaking me, keep on breaking me Come and break me down, down, down 將一心追憶換渴望讓復活就活再渴望 Keep on breaking me, keep on breaking me Come and break me down, down, down 身我起啦餘生將要揭幕好正啊！呢兩句。起誓重拾舊快樂生我起立，生我起誓。I'm counting 1, 2, 3 for all my enemies. They look just like me and what I used to be. Yeah, I gotta kill them before they're gonna kill me and rob me from who I wanna be. 當一切都結束，不再會跌落，叫一切都變錯，心再會有我。Now 版權問題就唔播晒啦，大家中意嘅話就去聽呢幾首歌啦。this is me, this is me. 希望大家可以擁有一個愉快嘅520，感謝大家嘅收聽，下次再見，拜拜。Break me down.